我哋又記錄下第6日嘅輕斷食開始之前嘅體重。輕斷食嘅第6日嘅早餐呢，就係有蝦同埋西蘭花。咁啊200克嘅西蘭花，150克嘅蝦。咁我今朝就係食呢一個做早餐啦。咁加上呢，我都會煲一碗呢山藥水嚟飲下嘅。我今日嘅午餐又係呢個番茄啦，同埋 steak 啊牛肉開動啦。今晚呢，我哋就會食呢個 yogurt 啦。咁啊，因為冇酸奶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用呢個乳酪呢去做代替。咁呢個乳酪呢比較 healthy 啲嘅。咁呢同埋呢都係冇乜糖啦，冇乜即係添加劑啊咁呢樣嘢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嘗試去食。